見到有好多咧根深蒂固嗰啲咁嘅大集團，例如咧今日咧醫管局有單新聞，就係喺立法會嗰度咧，就啲立法會議員咧就質詢咧，喂，點解啊？嗰個醫管局嗰啲人工咧就高過公務員㗎咁啊答出嚟嗰個醫管局嗰個助理咧就食晒螺絲，九唔搭八。佢係姓范嘅，我唔知係咪佢係范鴻齡個女啊？范鴻齡嗰啲垃圾嚟㗎啦，醫管局係嘛？即係好好笑嘅，即係我即係第五波疫情嗰啲，我哋都唔想講翻轉頭啦。但係問題就係話咧，喺大家自己上網揾啦嚇，即係咧今日喺立法會嗰度咧，醫管局嘅咧呢位范小姐咧，費事開佢名啦嚇，佢真係好差，完全係唔識答問題，都唔知佢點解做到咁高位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呢啲就係俾嗰啲大集團咧生人扮死地，好多啲咁大嘅機構都係生人霸死地，係嘛？冇德冇能㗎，家山有福㗎啫。唔知佢老豆係咪范鴻齡啊？可能佢老豆係范鴻齡唔出奇添，係嘛？咁啊，所以我哋咧今日咧就正能量啊嚇。咁啊，仲有咧就係因為而家要太夜啦，就唔好講咁耐。咁咧就係給阿嫲的情書咧，我哋就喺6月18號咧，咁佢首次嚟到香港嗰度咧，就作一個首映禮啊。咁我就包咗荷里活廣場嘅1號院同埋2號院㗎啦。咁啊，夾埋大概400張飛咧，咁啊，截到今日為止咧，已經係全部沽清啦。咁所以咧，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咁我哋咧就會喺6月18號咧，我就會趕翻嚟，因為我喺日本趕翻嚟。我而家就喺香港，但係我即將就會飛去日本，但我又會趕翻嚟咧，就同大家一齊睇咧《阿嫲的情書》嘅嚇。咁就喺6月18號嘅7點鐘，鑽石山嘅荷里活廣場。嗱，而家啲飛已經係冇晒㗎啦嚇。咁如果大家就想睇呢個張雪機車咧，我應該就會後日去直播嘅嚇，後日會直播。咁啊，如果大家想一齊睇咧，就飛嚟大阪啦嚇。咁我哋連續有幾場嘅，同埋咧父親節啊、7月啊、8月啊又加咗場。有興趣嘅朋友咧就 WhatsApp 報名69986777，WhatsApp 報名69986777。咁啊，聽日咧朝頭早又有正能量嗰啲工作嚇。咁啊，而家賣個關子先，聽日出片同大家分享。聽朝啊嚇，又有一啲好消息啊。好啦，今日咧講住咁多先啦，多謝大家支持，早啲休息，拜拜。